決賽啊！相反咧，如果係我哋嘅反子運動員梁咧攞到一個咧，就仲有股票1-1。同樣大家都係3條命仔啊，爭埋血啊！哎呀，話咁快，我哋呢邊嘅玩家就已經死咗一排血啦。哇！喂，愛神，你啲好掂啊！愛神咧都唔識玩 J 嘅，係啊？可能你識鳩隻㗎嘛？放啦嗰隻先，哎呀！我哋大型嗰個呢邊玩家就應該都收工啦。相反咧，佢啲隊友咧就比較好啲，但係都唔係好得好多啊。剩翻少少血啊！哇！好嘢啊！都係拋血啊！一個反擊啊！好嘢！哇！喂，好惡嘅！